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嘅貧血解決貧血問題嘅呢個講座啦。今晚嘅主題咧係釋除痛感。咁我少自我介紹先啦。咁我叫 Katie，我係一個自然療法師。咁我亦都係一個SS Bar 嘅導師。咁我教咗 SS Bar 有10年噶啦。咁我除咗教SS Bar 之外啦，仲有係 Facelift 啊，同埋一啲嘅 SS 嘅3天身體程序嘅。今日咧，我哋解決貧血嘅問題呢一個嘅主題啦，我哋今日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我哋嘅身體啊。我哋嘅身體咧係睇起嚟好似個物質體，但係我哋嘅身體係一個能量體嚟嘅。咁我哋嘅身體咧，佢係一個感知感受器。好，你感知到嘅痛感啦、肚餓啦、痕啦，呢啲都係一種感知能力。咁我哋每一個身體都有佢自己嘅感知能力嘅。而我哋有幾多時候啦，我哋以為我哋感知到嘅嘢都係屬於我哋嘅咧？包括你可能覺得嘅疼痛啦、頭痛啦、肚餓啦，係咪真係完全係屬於你嘅咧？係咪我咁樣問嘅時候，你哋會覺得好奇怪啊？OK，好，咁喺Access 入邊啦，就係我哋所講嘅就係引領意識啦。咁佢係讓我哋啦去知曉我哋知曉嘅嘢，亦就係話我哋自己咧，其實係可以去感知到好多感受啦。感知知曉成為接收呢一個嘅能力啦，係我哋本身就已經有嘅。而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切斷咗我哋嘅覺察。係啦，讓我哋去唔去知曉，咦，有一啲係咪真係屬於我哋嘅咧？咁今日咧，我會用一個喺能量層面啦，去釋除，譬如大家喺Zoom 上有唔同嘅朋友，可能有各種各樣嘅曾經或者而家都可能會有嘅呢一啲嘅痛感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一個嘅方法啦，喺能量嘅層面去釋除佢。咁我一陣咧，我就會去做一啲唔同嘅提問。係啦，即係包括我好似頭先問你，咦，好似我有一次上課啦，有個同學啦，咁佢就頭痛，係啦，咁我就對佢做一個提問，呢啲頭痛係咪你嘅咧？咁佢覺得好奇怪，咦，個痛喺我度噶嘛，點會唔係我嘅咧？好，咁我哋係有喺 Access 嘅角度啦，我哋有99%嘅思想、感覺、情緒啦，都唔係屬於我哋嘅。有時係我哋，譬如睇電視啦，你有冇試過去睇電視嘅時候人哋踢佢一腳，你即刻咧，咦，個隻腳就會有反應，咁呢個就係你嘅感知。好，咁如果咧係我哋嘅感知，所以只係感覺到一啲能量啦，但係呢啲能量唔係屬於我哋，我哋點去處理咧？好，咁喺呢度咧，我都邀請大家啦去做一個嘅提問，譬如我一陣咧，我去問嘅嘢啦，好，咁咧我就喺度邀請你哋用一個嘅分輕重去區分我哋有一樣嘢咧，就係輕嘅、輕鬆嘅，係啦，對於你嚟講，咦係真實嘅，係啦。咁如果係沉重嘅，咦你覺得我問嘅嘢咧係一個你覺得好收縮嘅，好，咁呢個係一個謊言嚟嘅。好，咁我哋提問下咯。好，攞隻手出嚟啊！好，我哋去提問下真相。好，呢個係一隻手，呢個係一隻手，呢個係一隻手。好，你感覺下，你覺得輕定重？當我咁樣提問嘅時候，你覺得輕鬆定沉重？或者用另一個方式又得。好，我經常咧就會即係同啲朋友去玩嘅時候啦，有時一啲人感覺唔到呢個輕重啦，我就會用身體語言。咁譬如我從左邊咧，係代表我提問嘅嘢係 yes 嘅，或者係輕鬆嘅；右邊係代表我提問嘅嘢係 no 嘅，或者係覺得沉重嘅。好，咁我哋再嚟咯。好，真相。呢個一隻手，呢個一隻手，呢個一隻手。好，去感知下。好，咁我放鬆自己去感知呢個能量啦，係傾向
係啦，左邊。咁即係對於我提問嘅嘢啦，係 yes 嘅，咁佢係 hand 嘅，係啦，就係呢個就一隻手啊嘛。好，咁我望住隻手咯喎。好，真相呢個一隻腳，呢個一隻腳，呢個一隻腳。好，咁我身體咧係傾向右邊，呢個係沉重嘅，同埋呢個係方言嚟嘅。好，咁好啦，咁我哋喺呢度啦。好，如果喺 Zoom 上嘅朋友啦，好，而家都提問咗吓，分清咗輕或者重啦，係啦。咁我哋再提問，你而家身體有邊度唔舒服？咁樣提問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可能係膊頭啦、頭啦，係啦，即係可能有痛感，係啦。我哋所講嘅係可能腰痛喎，可能手痛，或者你身上係啦有任何嘅痛感嘅地方。咁我哋而家做一個提問，而家當我咁樣問嘅時候啦，好，咁你去提問下，真相呢個痛係咪屬於你嘅咧？你睇下傾向左邊定傾向右邊？如果你而家有頭痛，當我咁樣提問嘅時候，你嘅疼痛係你覺得係傾向左邊嘅，咁你會覺得，咦呢個痛係我噶咯喎。好，頭先都講啦，如果我哋有99%嘅思想、感覺、情緒都唔係屬於我哋嘅。好，如果你覺得，咦呢個痛係屬於我噶啦，咁然後得1%嘅啫，咁仲有99%係屬於邊個嘅咧？好，咁喺 Access 嘅角度啦，我哋99%嘅思想、感覺、情緒唔係屬於我哋嘅。其實我哋係一個感知、知曉、成為、接收呢一個能量啦。我哋只係感知到好多能量。好，咁然後咧，我哋有3種，一個係我嘅，我就會通常喺左邊係代表我嘅。好，我喺前邊係代表他人嘅，呢個痛感係他人嘅，即係唔係屬於我嘅，我只係感知到人哋嘅痛。好，右邊係代表其他東西，包括地球，係啦。有時我哋會感知到，咦，地球吓嘅能量啦，或者有啲人係想去貢獻翻俾地球，或者有啲人甚至係拯救地球啦。咁有一次咧，我嗰個學生嚟上課嘅時候，佢嘅2次提問吓，佢嘅痛感都唔係屬於佢嘅，全部都係屬於地球嘅。好，咁我哋一陣咧，如果係你哋去感知到嗰啲痛感唔係屬於你嘅，咁我一層層同你哋去剝落。咁然後咧，我會喺用 AC 嘅一個嘅隨像句。咁呢個隨像句咧，佢係關於可能你感知到嘅嘢，或者你曾經由細到大去，可能喺無意識啦，或者你限制性觀點、評判性觀點，去讓呢個能量卡制住嘅，係啦。咁我哋一陣咧，我哋會講一個叫隨像句 ，right and wrong, good and bad, pot and pot, all 100 source voice, poets, creation, basis, ambience。咁我會講呢一個嘅清理隨像句啦，會將你感知到嘅呢一啲嘅能量，或者唔屬於你嘅，或者屬於你嘅能量去釋放咗佢。好，咁頭先所講嘅啦，就係有一啲痛感唔係屬於你嘅，咁點去分咧？好，咁有一次咧，我就膝頭哥痛，我就提問2個月都提問唔出係乜嘢嘢，因為我都慣咗用，咦提問呢啲係咩嚟嘅咧？呢啲係咪我嘅咧？我可唔可以改變佢咧？如果可以，我可唔可以輕鬆咁改變佢咧？好，呢4句提問句咧，我哋係平時咧都會經常去運用到嘅，但係嗰段時間咧，我問咗2個月都未問得出嚟，有時佢就會得閒都會去撩一撩我。係啦，因為有一樣嘢咧，就係所有我哋呢啲嘅疼痛嘅呢一啲嘅感覺啦，都係信息嘅強烈度，或者我哋唔想面對啦，或者抗拒啦呢個信息嘅強烈度，咁佢就會讓我哋去感知到呢一啲能量。咁有時咧感知到我哋又固化咗啦，佢就會引起我哋更大嘅一啲嘅痛感。好，咁有一次咧，我就去地鐵站，咁我去地鐵站嘅時候，咦，我又痛，個膝頭哥嗰度又痛，咁我就再去提問，呢啲係咩嚟嘅咧？咁我突然間浮出一個好有趣嘅觀點啦，就係行路唔帶眼。好，當我浮出呢一個觀點，我即刻用隨像句，提問係咪我嘅咧？係他人嘅，係啦，咁我就物歸原主，物歸原主，物歸原主，發送翻俾原創者。當我去做出呢一個嘅提問，然後將唔屬於我嘅能量啦，俾翻人哋嘅時候啦，好，我就輕鬆咗。
哦，咁到而家都冇痛過嘅。好，咁啊，仲有一次啦，就係我咧就同個朋友咧好開心咁喺度傾偈，咁誒喺度傾下嘅時候咧，突然間我腦海浮現一句好有趣嘅觀點，就係咁多嘢講讀下你啦，我即刻咧，咦，我話咩嘢嚟嘅咧？係咪我嘅咧？咁我去提問嘅時候咧，咦，嗰個能量咧係屬於其他東西嘅。好，咁我就去帶住覺察覺知去俾翻人哋，係啦。咁一陣咧，我哋喺今日嘅呢一個嘅釋除痛感呢一個解鎖呢一啲痛感呢一個嘅公益分享入邊啦，係啦，我喺呢度都邀請大家咧，同我哋一齊去玩啦，係啦。咁當我咁樣提問嘅時候，如果有疼痛啦，或者一陣我講去做一啲嘅提問句嘅時候，你哋願意嘅話，係啦，你哋只要講 yes 嘅。咁我哋就再用除障句啦，係將呢股能量炸開佢。咁我哋會一層一層去瓦解。咁好有趣嘅就係有一次咧，我做一啲公益嘅講座嘅時候，咁我都冇諗過，會創造啲乜嘢啦，因為我冇去期待佢啦。咁反而咧係之後咧有個朋友講俾我聽啦，佢喺呢一個嘅課堂之後佢個腰冇痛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喺當中，喺視頻，如果有啲朋友咧，去願意一齊去將呢一啲唔屬於你嘅嘢啦，唔屬於你嘅呢啲嘅無意識或者係呢啲痛感啦，你只要將佢釋放就 OK 噶啦。好，咁喺釋放能量嘅過程中咧，可能你哋咧都會有幾種嘅我哋所講嘅好轉反應。好，當我去清理嘅過程中咧，可能你會有打喊路啦、噯氣啦、咳啦。或者甚至係放屁啦，好，呢啲咧都係我哋叫走能量，或者你覺得凍啊熱啊，都係走能量。咁而頭先所講嘅啦，佢叫氣化。好，咁亦都有啲朋友啦，佢會流鼻水啦，係啦，或者好多痰出嚟啦，流眼淚啦，或者突然間去廁所會去多咗啦，好，呢啲叫做液化。咁我哋咧會將一啲嘅固化咗嘅嘢啦，係將佢液化氣化，咁佢就會消散嘅。好，咁而乜嘢嘢咧，會讓我哋去固化咗嘅咧？就係平時我哋可能對於人哋表達嘅嘢啦，或者講嘅嘢啦，係可能有同意符合抗拒做出反應，佢就會容易固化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咁如果一啲痛感咧，係啦，我哋有時喺做療愈嘅過程中，因為我自己係做一啲鬆筋我亦都係一個美容導師啦。咁我對身體對咗20幾年噶啦。咁我自己做一啲鬆筋嘅過程中，係好多朋友啦，有一啲嘅筋膜嘅疼痛都唔係屬於佢嘅。咁有一個朋友啦，我同佢做鬆筋嘅過程中，見到佢嘅脊骨係歪斜嘅。咁我話：咦，由細到大你有冇聽過人話你即係你嘅身體又歪啊？佢話我家姐成日都話我成日都歪嘅，成日都歪。好，當佢接收咗佢家姐嘅信息，佢買入咗呢一個成日都歪啦，佢個身體會將佢固化。佢固化嘅時候咧，去讓佢啲肌肉啦去緊縮，然後就即係成個身體就會有歪斜。所以當我哋喺能量層面啦，去將呢個提問去帶出嚟一啲嘅能量，然後我哋將佢去釋放咗嘅時候啦，可能你突然間你會覺得，咦，之前可能痛咗1年、10年、好多年嘅狀況咧，已經冇咗。咁因為呢啲都會可能係有啲朋友啦，即係對一啲疼痛啦，可能佢會有一啲嘅忍耐，係啦，即係喺呢度啦，都邀請大家啦，對痛零容忍，即係唔好去忍痛，因為當我哋去忍耐呢一啲嘅疼痛嘅時候啦，我哋嘅身體會有好多唔同嘅反應，包括佢可能會引起一啲嘅身體嘅內分泌失調啦，或者係影響成個免疫系統嘅失調，因為佢過度嘅忍耐，佢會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向壓抑就喺入邊，係啦，咁喺呢度啦，邀請大家啦，好，當我而家喺呢度提問嘅時候，好，咁我哋一齊去釋放咗一啲再唔屬於你嘅呢一啲嘅痛感啦。好，而家咧去提問下，你哋身體而家有邊度有疼痛？無論大嘅、小嘅嘅疼痛，或者幾耐嘅疼痛。好，咁我哋而家咧，當我哋提問嘅時候，去打開我哋嘅覺察。好。
譬如我而家咁樣提問嘅時候啦，我個背係啦有少少痛，咁我就去問呢個痛係咩嚟嘅咧？佢係咪屬於我嘅咧？嗯，佢又話屬於我嘅喎。好，好，無論佢，我感知到而家呢一個提問係啦，之後呢個痛屬於我嘅啦。好，咁我都講好，所有呢度帶出嚟嘅能量，通通摧毀、粉碎、逆轉嘅存在。Round and back, pump all hundreds of possible spaces, creation and beyond。哦，好，當我而家清理咗呢一個疼痛啦，我個背冇痛，但係我個心口呢度有疼痛感。嗯。就好似我哋有時做，即係幫啲朋友鬆筋嘅時候啦，做完隻手，佢話隻手而家唔痛啦，但係佢另一邊嘅膊頭痛啊，咁佢就會覺得啲痛好似走嚟走去，其實係之前嘅疼痛啦喺隻手度，所以我哋當我哋去鬆解佢嘅手嘅時候咧，佢鬆咗啦，但係佢去到即係佢呢邊鬆咗嘅時候，佢膊頭嘅疼痛啦，好，佢又開始去覺察到，咁呢啲係冇問題嘅，呢個係關於覺察嘅啫。好，咁我頭先咧，而家我背痛冇咗啦。睇下你哋咧，嗯，好，咁你哋自己去感知下，咁然後再去睇下，如果頭先嗰啲疼痛，咦，唔係屬於你嘅，咁我哋喺呢度啦，你去，好，咁我哋咧，我頭先咪教過嘅，可以係用向前，係傾向嗰個疼痛係屬於他人嘅，好，右邊係屬於其他東西，好啦，好似我啦，而家突然間呢個心口呢度有少少翳嘅，好，我就提問，呢啲係咩嚟嘅咧？好，呢啲痛係咪屬於我嘅咧？好，唔係，佢係屬於其他東西。好，向右手邊咧就係其他東西。咁其他東西咧包括地球之靈，係啦，包括我哋可能感知到地球嘅信息，係啦。然後好，咁我哋就好。如果你哋又係呢個疼痛又係向右手邊，唔係屬於你嘅啦，係屬於其他東西啦。好，喺呢度咧，邀請你哋將個能量捉起嚟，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俾翻地球。貢獻俾地球。好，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三三三三三三。啊，好，咁我自己咧就會吐咗啖氣。好，好有趣啊！好多嘅病啦，我平時喺處理嘅時候啦，係發覺啲朋友們啦，去當我去做一個提問嘅時候啦，佢哋會抒發咗出嚟。好，當佢哋抒發或者係心開意解或者鬆咗個道氣啦，佢哋嘅疼痛或者所謂講嘅病就冇咗啦。好，咁我哋有一種講法咧，就係所有嘅病都係氣病，鬱氣啊、谷氣啊、翳氣，所有好多嘅狀況啦，都係同我哋啲氣係谷住有關。咁特別有一啲女性嘅疼痛啦，所謂講嘅婦科嘅問題啦，我哋叫肝氣鬱結啦，佢都係將一啲氣谷住、翳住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再去做一個提問啦。好，頭先咧我提問嘅疼痛啦，好，有冇屬於他人嘅？如果我咁樣問嘅時候係有屬於他人嘅，好，咁我哋而家帶住覺察覺知，物歸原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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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發送翻俾原創者。好，咁我而家咧呢個心口痛冇咗啦。咁屏幕上嘅你咧？如果咧，你哋願意嘅，亦都可以開咪或者係舉手去提問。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個 Zoom 上啦，去做一啲嘅釋放都得嘅。好。咁我哋咧，亦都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啦，我哋係一個感知感受器。我哋平時咧感知到嘅思想、感覺、情緒啦，好，我哋所講嘅太多太多啦。咁我哋如果又以為係自己啦，我哋將佢固化，咁我哋就會放咗好耐。咁我哋而家有一啲我哋喺 Access 入邊咧，我哋會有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咁我哋所講嘅咧，就係一個係提問啦。係啦，然後提問打開好多個門，讓你去覺察到，而唔係俾結論。好，咁我哋有時咧做療愈嘅時候咧，去提問一啲朋友咁呢個痛幾耐？譬如有一個朋友咧，佢係手踭痛嘅，咁佢呢個手踭痛咧，佢已經有10幾年噶啦。咁我就提問佢，咦你
手踭痛之前有冇發生過咩事？佢話原來咧，佢以前喺十幾年前咧就撞親隻手腕，佢撞親嘅手腕之後，佢就個手腕就冇事啦，但係佢就開始嘅手踭痛。咁後來咧，佢十幾年一直有呢個問題。咁我就喺度邀請佢啦即係將佢釋放。但係佢就講啦，冇辦法㗎啦，十幾年邊有可能啊？好，咁如果當我哋即係覺得冇可能啦或者係我哋講嘅有啲叫限制性觀點或者評判性觀點，邊有可能啊？我啲咁多年嘅問題啦，咁我哋會將佢放住喺度，而冇去將佢去釋放咗啦。咁呢個問題依然都喺度㗎喎。所以亦都有一啲朋友咧，佢有一啲狀況，慢慢你唔理佢嘅時候咧，就變成一啲慢性嘅問題。咁佢就長期有呢個狀況，而影響咧佢經常咧就係淨係掛住要處理一啲嘅，譬如頭痛啦或者係佢成日要食一啲嘅藥啦，去讓佢去釋除呢個疼痛。咁後來咧，當佢哋去揾我哋去做呢啲即係能量上嘅釋放啦，當我去咁樣提問佢你呢個痛係咪屬於你嘅？佢突然間有一個諗法，佢話唔係，佢話我阿爸就係成日頭痛嘅。好，有一種講法咧，就係我哋特別係同一齊做嘢啦，或者同一齊住嘅時候啦嘅屋企人啊，或者係同事啊朋友嘅時候啦，佢會好多時候咧會我哋做療癒者或者係做拯救者，佢試圖去協助或者幫對方去解決一啲問題，但係佢會孭住呢一個問題，係啦，當作自己嘅問題去解決。好，咁喺呢度咧都邀請大家啦，無論你而家咧有啲咩痛感啦，好，所有呢度帶出嚟嘅能量啦，你願唔願意通通摧毀粉碎逆轉嘅存在？Run around and back from all 100 voice powers creation bases and beyond。好，如果屬於他人嘅咧，都邀請你啦，物歸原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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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發送翻俾原創者。物歸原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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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發送翻俾原創者，帶住覺察覺知，發送翻俾原創者。係啦，每一次嘅提問咧，都會帶動唔同嘅嘢嘅。係啦，好，如果係屬於其他東西，係啦，咁喺呢度邀請你哋啦，好，將佢啲能量啦捉出嚟，好，一二三，一二三。好，送翻出去，發送翻俾地球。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三三三三三。好，咁啦，因為我哋今日係一個嘅釋除痛感，咁呢個同貧血有咩關係咧？因為有一種講法啦，就係貧血即係唔夠血。我哋之前有講過啦，我哋唔夠血啦，亦都會即係我哋同我哋嘅肝有關嘅，肝係血庫主情緒。係啦，當我哋要用啦，我哋要運動啊，我哋要活動啊，或者我哋要去思考啊、考試啊嘅時候，咁我哋嘅心臟一個泵，我哋同肝嘅血庫攞血出嚟啦，好，動脈血流出去啦，靜脈去回流翻我哋個肝嘅門靜脈啦，佢係一個流動性嘅。係啦，但係咧，當我哋如果有一啲嘅思想、感覺、情緒我哋有一啲嘅情緒，佢固化咗嘅時候咧，佢會固化喺邊度咧？知唔知？喺我哋嘅筋膜層。係啦，咁喺我哋嘅筋膜層咧，有唔同嘅記憶，呢啲記憶咧有思想、感覺、情緒，所以當我哋呢啲記憶令到我哋咧有情緒嘅時候咧，我哋會緊縮，會收縮。好，當我哋一緊縮嘅時候咧，好，我哋嘅筋膜層入邊咧有血管、有神經、有肌肉、有器官，所以當我哋嘅筋膜層一收緊嘅時候咧，收縮嘅時候咧，我哋嘅血管會點啊？收窄，我哋啲肌肉都會去緊張收縮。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就有一種好大嘅壓力，有一種緊繃感。所以有時咧，我哋通過唔同嘅提問啦，去同一啲朋友做一啲嘅療癒嘅時候咧，通過提問帶來佢嘅覺察。所以當佢覺察到嘅時候，佢一層一層解開嗰啲唔再屬於佢嘅嘢啦，佢就會釋放咗，就叫心開意解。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有啲小朋友啦，其實佢係好覺察嘅。只不過媽媽啦，或者係屋企人咧，就覺得你小朋友邊係識嘢啊？你點會知啊？其實小朋友係好覺察嘅。曾經有一次啦，我哋喺課堂上啦咁我Access 嘅創辦人 Gary Douglas 咧，佢
即係好仁慈嘅，佢會係15歲以下嘅小朋友啦嚟上課啦，係免費嘅。係啦，咁我哋都會去跟隨我哋即係呢一個嘅系統，我哋都會俾一啲15歲以下嘅小朋友啦，免費啦，同埋16至18歲咧係半價，咁讓更多嘅青少年啦，有更多嘅覺察力，同埋佢哋會去通過佢自己嘅覺察啦，去可以打開佢自己嘅一個知曉，然後佢做出對佢最適合嘅選擇嘅。咁一次做我哋嘅 BARS 嘅課程嗰陣時啦，有個小朋友係啦，咁佢係2歲到嘅，佢講嘢唔係好識講，咁但係咧佢突然間行埋嚟，我幫佢媽咪喺度做緊 BARS 啦，佢行埋嚟，佢揞住佢話個肚痛，即係揞住個肚咗。咁我話你呢啲咩嚟嘅？佢話我話係咪痛啊？佢岌頭。咁我話呢個痛係邊個？佢指住佢阿媽，佢感知到佢阿媽嘅能量。咁好啦，咁我哋嗌佢俾翻佢媽媽。佢俾完之後咧，佢就好快鬆咗啦。咁就行開咗一邊就去玩啦。好，咁有一樣嘢咧，就算我哋所講嘅小朋友話，誒呢啲疼痛呢啲唔舒服係媽媽嘅咧，都唔係完全屬於媽媽嘅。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噶啦，好，咁我哋有99%嘅思想、感覺、情緒都唔係屬於我哋嘅，係啦，就算佢媽媽啦，都可能唔知從邊個度買入咗嘅。咁我哋就係啦，一路釋放，係將呢啲嘅疼痛感啦，一路一層層去剝落。好，咁喺呢度咧，我哋都喺呢度分享一個SS bar 嘅一個能量點啊。好，SS bar 咧，佢係關於係我哋大腦啦儲存咗好多呢啲思想、感覺、情緒嘅時候啦，我哋好多嘅壓力啦儲存喺度，咁我哋咧就撳頭部嘅32個能量點啦，佢會將我哋儲存喺我哋腦部嘅一啲嘅電磁電荷啦，好多即係以往嘅生生世世5000到1萬年嘅呢一啲嘅憂慮啦、擔心啦、顧慮啦、信念嘅電磁電荷去釋放。係啦，我哋每一個諗法啦，我哋每一個嘅思想、感覺、情緒啦，佢都會容易佢都會產生呢啲電荷，呢啲電荷啦，咁我哋儲存得即係儲存喺我哋嘅頭部咯，呢啲嘅能量點嘅時候啦，如果太多咧，我哋個腦好脹，我哋嘅頭好脹啦，或者我哋成日覺得好大壓力啦，好喺呢度咧都邀請大家啦，而家有一個點啦，平時好好用嘅就係直入帶。好，呢個直入帶咧就係喺個耳仔後邊呢一個嘅點，係啦，呢個直入帶咧，佢係我哋平時咧係可能眼耳鼻舌身意去接收咗嘅信息我哋去將佢固化咗，植入咗喺我哋嘅呢一個嘅能量點嗰度。好，咁喺呢度咧，如果你哋自己而家可以咁樣樣，係啦，將隻手3隻手指咧放喺耳仔後邊。好，咁我哋就講直入帶 run。OK，當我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就即係啲氣就會釋放出嚟，係啦。咁你哋都可以去 run 一 run。好，咁如果咧有啲朋友佢可能平時佢可能要開會做嘢嘅時候啦，好，咁有時會覺得好沉悶啊，或者係覺得好焦慮啊、緊張啦，咁我都邀請佢啦，係好可以用一隻手將2隻手指放喺係啦後邊係啦，咁可以咁然後就 run 佢嘅直入帶，好 run 完一邊再 run 一邊，佢即時嘅人咧放鬆落嚟，係啦，即時鬆解咗嘅咁你哋可以試下，而家喺呢度邀請大家啦，係啦，將隻手係啦放喺我哋嘅耳仔後邊，好，我哋講直入帶 run，去感知下個能量啦。我哋好多身體嘅唔舒服啦、疼痛啦，都係一種固化嘅能量喺度。好，咁我哋而家喺撳植入帶嘅時候咧，會消除咗我哋以往呢一啲嘅植入咗嘅信息，佢包括我哋成個身體嘅唔舒服啦，都會喺呢個植入帶嗰度將佢儲存咗喺度嘅。咁我哋而家將佢植入咗嘅、買入咗嘅，好釋放咗。係啦，當你 run 呢個植入帶嘅時候，去感知下嗰個能量。好，能量係一啲震動頻率，呢啲能量有信息。當你有唔同嘅諗法啦、思想、感覺、情緒啦，佢都會有唔同嘅振頻。好，你哋睇下，
而家撳呢個植入帶嘅時候，冇身體嘅感覺啦，俾少少時間自己。有時咧，我哋都會分享俾一啲朋友啦，就係你晚黑瞓覺嗰陣時候，好，你就要求佢就得噶啦，要求植入帶整晚啟動，或者叫整晚 run，係啦。咁呢個植入帶咧，佢就整晚喺度幫你去釋放一啲嘅以前儲存咗嗰啲電荷，咁你嘅頭腦咧就放鬆，嘅人就平靜好多。因為撳呢啲嘅bars 點啦，頭先所講嘅32個能量點啦，就好似撳電腦嘅刪除掣，係啦，佢就會去釋放以前我哋儲存咗呢喺呢啲唔同嘅範疇呢啲點嘅電池電荷，包括我哋嘅唔舒服或者係疼痛，係啦，佢所有呢啲思想、感覺、情緒啦，啲痛感，佢儲存喺呢度嘅，好，都一路一路去慢慢去放鬆，去釋放。當我哋有疼痛嘅時候，係咪個人唔輕鬆啊？好，譬如有時咧，我哋係覺得呢啲唔輕鬆，可能一陣就冇啦，或者有時有啲朋友講，我哋一陣就冇噶啦，冇事。咦？點解可能過幾日又會有出現咧？好，咁喺呢度咧，都邀請大家可以去做一個提問，呢個係咪我嘅咧？我可以攞佢嚟做咩咧？我可以改變佢嘛？如果可以，我可唔可以輕鬆咁改變佢咧？呢四句提問句啦，都可以去協助你咧，去覺察到，咦，可能呢一啲嘅疼痛啦，或者呢啲思想、感覺、情緒唔係屬於你嘅吓。咁喺呢度咧，都分享一樣嘢啦，就有一啲朋友啦，瞓醒早上起身瞓醒覺嗰陣時候咧，咪會成日覺得好重啊，好攰啊，或者甚至即係佢覺得好攰啊。咁我哋所講嘅有啲人就講濕重。好，喺呢度咧，就喺分享少少啦，就係如果當你哋早上起身有呢種感覺嘅時候，頭先都講啦，98%嘅99%嘅思想、感覺、情緒都唔係屬於我哋嘅，因為當我哋瞓覺嗰陣時咧，我哋好放鬆，好放鬆嘅時候咧，我哋會容易接收好多唔同嘅信息，好，包括咧可能香港啦房屋與房屋之間比較係密集啦，就會有時可能隔離屋嘅一啲嘅信息啦，或者佢哋電視機啊，或者佢哋係講嘢啊，係有時我哋都會去接收到、聽到。好，有時我哋接收到呢啲信息啦，唔係屬於我哋嘅。好，咁我哋早上起身嘅時候，係啦，喺呢度啦。好，你都可以去講，好，將呢一啲唔屬於我嘅能量，係啦，呢啲突然間好攰啊、好攰啦，呢啲能量唔屬於我嘅。好，物歸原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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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發送翻俾原創者。好。好多嘅朋友都分享啦，當佢願意將呢個能量俾翻人哋嘅物歸原主啦，佢會即時鬆咗落嚟。好，咁喺呢度啦，都我哋所講咧，因為我哋嘅身體啦由我哋嘅細胞組成啦細胞啦我哋嘅組織係器官系統同埋整個身體，所以我哋整個身體如果有唔舒服嘅時候咧，我哋再去翻去睇下，咦，我哋嘅細胞出咗咩狀況先？好，如果我哋有太多嘅思想、感覺、情緒嘅時候咧，我哋嘅細胞係呈橢圓形嘅，係啦。如果當我哋釋放咗呢一啲嘅思想、感覺、情緒，我哋好放鬆嘅時候咧，啲細胞係圓。好，咁我哋咧又留意翻，有時有一啲朋友啦，可能有胃痛嘅情況。好，咁有一啲嘅胃痛啦，原來係屬於一種嘅焦慮，係啦。當我哋有焦慮啦，或者係咧，如果我哋有被評判嘅時候，呢一個胃痛啦，就會就會有一啲嘅一路有緊縮。我曾經試過啦，就係有胃抽筋。咁我後來咧就學咗Access 之後啦，咦，發覺當我提問嘅時候，咦，原來我呢個胃唔舒服、胃抽筋咧，唔係屬於我嘅，因為我曾經喺譬如我哋食飯嗰陣時候啦，喺飯台上咧，經常俾人評判。細個嗰陣時啦
又即係唔好好食飯啊，食極都唔消化或者係食極都係咁樣樣，都係咁瘦啊。咁我以前咧就買入咗人哋呢個觀點，就係將佢放咗喺我自己嗰度。咁當我嘅身體咧成日都好似個胃啦好唔舒服，好，咁我慢慢咧將呢啲能量去釋放咗之後，就好少胃痛。好，咁呢啲咧都係關於咧我哋自己係一啲對於呢個疼痛嘅覺察。所以咧，如果你而家喺呢度啦如果有朋友係有胃痛嘅，好，請你去做一個提問啦。呢個痛係咪屬於你嘅咧？你願唔願意喺而家呢一刻好將佢釋放佢？如果你願意嘅，好，喺呢度，你所有帶出嚟嘅能量，好，呢個胃痛，你願唔願意通通摧毀、粉碎、逆轉嘅存在？Run, get back, pop, pop, over hundreds of wise powers, creation basis and beyond。好，有時咧，我哋喺呢啲能量釋放嘅時候啦，消散釋放嘅時候啦，可以俾啲時間，俾啲時間佢。好，咁而家咧，而家有邊位朋友有頸痛嘅？好，因為我哋而家喺 Zoom 上係同一個空間嘅。好，咁當我咁問嘅時候咧，你提問下，呢個頸痛係咪屬於我嘅咧？唔係屬於我嘅，好，通通摧毀、粉碎、逆轉嘅存在。Run, run, get back, pump, pump, over hundreds of spice powers, creation basis and beyond。好，咁我而家即刻鬆啲。好，有冇屬於他人嘅？當你咁樣提問，咦，係輕嘅，即係呢一個嘅頸痛可能係屬於他人嘅。仲有一啲頸痛咧係屬於咩咧？好，有一啲有一個小朋友咧係6歲就已經有胃痛嘅。咁當我見到佢嘅時候咧，佢個頸係好窄嘅，即係佢有收窄嘅情況。好，咁佢呢個頸痛咧，好佢個胃痛咧，原來係佢呢一度有個叫做空鎖乳突肌，佢係控制空腹嘅。原來咧，佢講佢4歲嗰陣時咧，佢媽媽就想要佢食一碗飯，但係佢媽咪可以唔使食飯喎，唔使食一碗飯或者唔使食飯，但係咧就要求佢要食一碗飯。所以當呢個小朋友咧佢經常咧，佢話佢要硬住頭皮去食嘢嘅。所以我第一次見到呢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佢嘅頸好窄，同埋佢嘅頭皮好緊。佢6歲就已經有胃痛噶啦。好，咁後來咧，我就去同佢講呢啲痛係咩嚟嘅咧？佢話我硬住頭皮冇辦法噶咋，好勉強。好，所以我就後來就帶動佢啦，去釋放嗰啲唔屬於佢嘅能量啦，佢嘅胃痛就少咗好多。好，頭先咧所講嘅，如果有朋友而家係有胃痛嘅，唔舒服嘅，好，咁而家屬於你提問咗嘅呢個能量係屬於他人嘅，或者你屋企人有胃痛嘅，歸於主，發送翻俾原創者，物歸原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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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發送翻俾原創者。Run run 嘅 ban pop our hundreds of spice powers creation basis and beyond。好啦，如果咧呢個胃痛，咦，屬於其他東西，包括地球。包括係啦，其他大自然嘅能量嘅。好，喺呢度邀請大家啦，好，將你嘅能量捉出嚟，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三，好，即刻鬆咗道氣。你哋有冇咧？同埋咧，如果有一啲人想釋放我哋嘅脾胃嘅氣咧，好，仲有一種方法就係好似頭先我咁樣樣，鬆咗佢出嚟，有意識咁去鬆咗佢出嚟。咁我哋嘅身體啦，我哋頭先都講啦，我哋嘅身體係一個感知感受器，我哋會去感知好多嘅信息啦，係啦，咁而有時以為我哋自己嘅，咁而家咧有冇聽講過係好多朋友啦，可能包括一啲小朋友啦，可能會好多情緒啦，好多焦慮呢啲情況。如果你哋屋企有小朋友係咁嘅，你對佢做一個提問咧，你去問呢個小朋友啊，呢啲焦慮係咪屬於你嘅咧？呢啲情緒係咪屬於你嘅咧？
我哋嘅身體咧就好似海綿寶寶咁，特別係2歲之內啦，我哋大人所同我哋講嘅嘢啦，好壞乜嘢都接收晒，好似海綿寶寶咁樣接收晒嘅。咁有啲小朋友都係嘅，我哋都做過小朋友，係啦，我哋細個都係好容易去接收人哋嘅信息，而以為係自己嘅，包括頭先所講嘅啦，呢啲嘅疼痛嘅感覺啦，都以為係自己。咁曾經有個小朋友啦，佢佢屋企人話佢係差唔多準備考試啦，佢有焦慮。咁我幫佢去做 SS bar 嘅時候啦，我就提問嘅小朋友，即係而家有咩情況？佢話覺得佢而家準備考試啦，好緊張，好焦慮。咁我就提問佢，咦，呢個焦慮係咪你嘅咧？佢擰頭，佢感知到嗰個能量唔係屬於佢嘅。咁我話你去提問下呢個能量係邊個嘅咧？你第一個浮現出嚟嘅係邊個咧？佢係老師嘅。咁佢覺得好奇怪吓，我哋考試點解我哋考試應該我哋焦慮，點解會老師會焦慮嘅咧？好，咁我哋就同佢做一個開玩笑，我話係啊，如果你考唔到咧，老師冇得升職㗎。佢笑一笑，係啦，即刻咧就將個能量鬆咗。好，有一樣嘢咧，係啦，呢度咧就講我哋有99%嘅思想、感覺、情緒都唔係屬於我哋嘅。所以當我哋而家咧，係學咗呢一個工具啦，係啦，做一個提問啦，呢啲唔舒服、疼痛、思想、感覺、情緒係咪屬於我嘅咧？然後再提問喎。即係其實呢種提問咧，就係我哋叫打開好多個門，因為提問帶來覺察，覺察帶來改善。你想改善你嘅心情，改善你嘅健康，改善關係，你要覺察到嗰啲係乜嘢嚟嘅。好，咁然後咧，我哋有一樣嘢就係從提問開始，就好似問你，咦，有冇帶鎖匙？咦，你就會睇下有冇帶，可能放喺個袋咯，有帶喎。不過可能你會做另一個選擇，就係，屋企今日有人，咁我可以唔帶，或者講，今日冇其他人嘅，咁我一定要帶啦。咁呢個係關於提問咗、覺察咗，你都可以做出你嘅選擇。好，咁有一樣嘢，你對我而家係做一個提問啦。好，你而家嘅頭痛，或者你而家身體任何嘅疼痛，你仲想佢放幾耐？好，如果喺呢度做一個不一樣嘅選擇，咁會點呢？如果你願意，就係將佢去釋放嗰啲唔再屬於你嘅，就算係屬於你嘅1%，你都願意喺而家做出選擇去抌咗佢嘅，咁會點呢？好，所有呢度帶出嚟嘅，好，咩叫所有帶出嚟嘅能量咧？就係我而家講嘅時候啦，你哋覺察到嘅，你唔覺察到嘅，你言語表達到嘅，你言語表達唔到嘅，佢都係能量，佢都有振頻嘅。好，咁我喺呢度啦，都邀請大家，好，我哋而家喺呢度講嘅所有帶出嚟嘅能量，你哋願唔願意通通摧毀、粉碎、逆轉嘅存在？好，如果願意嘅，你哋可以講 yes，咁然後跟住我講 run run good and bad pom pom over hundreds of boys post creation phases and beyonds，係啦，或者你講 yes，咁然後我講呢個清理句，咁都可以將頭先你哋帶出嚟嘅能量一層一層去瓦解佢。好，當呢啲能量瓦解嘅時候，好，咁我哋個空間感會大咗，我哋會覺得輕鬆咗好多。好，呢個空間感咯，就會讓你更加一路係啦廣闊嘅時候，你嘅曾經頭先所講嘅疼痛咯，仲有冇？或者有冇輕咗？嗯，好，咁呢一個咧都係釋放唔痛感嘅其中一種方式。好，咁咧，我之前都有講過一啲嘅，貧血講座嗰度講啦，就係話，如果我哋有貧血嘅時候啦，其實我哋會身體引起好多嘅可能係血液循環唔好啦，營養氧氣送唔到嘅時候，嗰個細胞就我哋所講嘅容易退化壞死，或者係損耗或者係損壞或者係衰竭呢一啲嘅。好，咁仲有咧就係太多呢啲頭先所講嘅我哋
接收到嘅思想、感覺、情緒啦，令筋膜收縮啦。咁我哋嘅血管收窄，咁血管收窄入邊嘅血糖、血脂、三酸甘油脂咧，佢就會容易堵塞嘅血管，係啦，令我哋係嘅流動唔到。當血液流動唔到嘅時候咧，我哋嘅營養啦、氧氣冇辦法去送到俾細胞，而細胞佢嚟係做乜嘢嘅咧？佢就係燃燒。係啦，佢燃燒，佢當佢有齊佢嘅原材料啦，蛋白質、脂肪、糖類啦，礦物質、微量元素、維他命，好，仲有係我哋嘅鐵質啦，吓，佢俾我哋去即係燃燒用嘅鐵質係我哋燃燒用嘅。好，當我哋有晒呢啲原材料，我哋嘅細胞燃燒之後咧，佢就會排出同等份量嘅二氧化碳，咁我哋嘅細胞就會有熱量提供能量，係啦，咁我哋嘅身體就好活化。好，咁而頭先啦，我哋所講嘅，如果當我哋太多嘅思想、感覺、情緒嘅積聚咗嘅時候啦，我哋嘅筋膜層嘅收縮啦，咁我哋好多嘅血液流動唔到啦，咁我哋所講嘅就係佢會容易有一個叫唔舒服或者痛症。好，咁我哋咧，如果你有唔同嘅一啲狀況或者痛症啦，好，咁可以喺物理層面係啦，可以去即係譬如我哋講嘅飲多啲水啦，或者係做一啲運動啦，讓佢個循環更加好啦，或者係我哋講嘅去大自然啊，去抒發，去叫下呢啲都係可以嘅。咁另一個咧就係關於喺能量層面啦，因為我哋身體嘅係一個能量體嚟嘅，喺能量層面啦，如果有一啲嘅限制性嘅觀點啦，或者係評判性嘅觀點，我哋經常咧就係唔得㗎，唔可能㗎啦，太多呢啲嘅信息咧限制咗我哋自己嘅時候啦，咁我哋好似冇辦法去向前行，或者係冇辦法去流動到嘅時候咧，佢最容易固化，係啦。呢啲能量一固化嘅時候咧，我哋會去就會有好多唔舒服，係啦。咁太多嘅唔舒服啦，我哋身體又係一個感知感受器，感知到太多呢啲唔舒服，或者係他人嘅唔舒服，我哋試圖去為他人去處理呢啲狀況嘅時候啦，好，咁我哋就會容易去將佢黏着。係啦，咁我哋好似今日頭先所講嘅啦，就喺能量層面就去釋放咗佢，瓦解咗佢，咁我哋嘅人就會更加輕鬆平靜嘅。咁亦都有一啲朋友啦，可能係瞓覺瞓得唔係幾好。咁如果當我哋如果係瞓覺瞓得唔好咧，有幾種，一個係頭頂缺氧，係啦，我哋嘅頭皮好緊嘅，好，呢個就係頭頂缺氧嘅時候啦，有時都瞓唔到覺嘅。好，另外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諗嘢諗得多，即係頭先所講嘅太多思想、感覺、情緒啊。無論我哋睇電視啊，或者係我哋嘅每日見唔同嘅人啊，或者好多資訊嚟嘅時候啦，我哋會帶太多資訊，我哋嘅身體個大腦未處理到嘅時候啦，咁我哋就會好多時候咧就係瞓覺瞓得唔好。咁呢個咧時候咧，我哋就去做一啲嘅 basking 係啦。我哋頭先所講嘅分享一個叫做直入帶，係啦，我哋叫直入帶 run，咁呢個點咧都可以去釋放呢一啲嘅電荷，咁我哋嘅人咧就會輕鬆好多、平靜好多嘅。好，咁SS bar 入邊呢個 bar 點咧有32個，咁譬如可能咧我哋有關於金錢咧，仲有分享一個叫金錢。好，金錢呢一個能量點咧就喺耳仔上邊。好。耳仔上邊對上第三隻手指呢一個位置，係啦，耳仔對上第三隻手指，即係呢一個位置，係啦，或者咁咯，咁樣攞，係啦，第三個位置。好，咁我哋而家好，有時我哋可能係因為我哋喺金錢上嘅觀點啦，或者我哋講有錢又得，冇錢又得。當我同嗰個朋友去提問，咁如果冇咧，咁我就好緊張咯，咁。係啦，呢度就可能有一啲嘅觀點喺度，係讓我哋固化咗。好，咁呢個點咧就會好多嘅電荷喺度。咁當我哋對金錢有好多唔同嘅觀點嘅時候，每一次嘅評判啦或者限制，我冇辦法噶啦，我得一份工我就係死咕咕噶啦，我冇其他收入噶啦，我冇其他可能性噶啦。好，咁呢一個嘅限制咧，都會儲存咗呢啲電荷啦，儲存咗喺呢度。所以而家咧，你可以撳埋呢個點都得，呢個叫金錢大 run，金錢大 run。咁當我哋呢度釋放咗嘅時候咧，好，咁對於我哋所講嘅啲金錢嘅能量啦，都會有好多個可能性會流入嚟。
因為當你去釋放咗呢啲電荷嘅時候咧，你個空間感好大。當你個空間大咧，宇宙會以豐盛去填滿佢。喺呢度都邀請你哋咧，都會做出唔同嘅選擇，係啦。咁你哋喺未來嘅時候啦，做唔同嘅選擇。譬如你1年後嘅你嘅生活啦，或者係你嘅身體係點啦，其實你而家做出唔同嘅選擇啦，都會貢獻俾你嘅未來嘅。喺呢度啦，有冇朋友提問？或者你哋邊度有唔舒服或者疼痛嘅？喺呢度啦，如果有嘅，你哋身體仲有邊度有疼痛啊、痛感唔舒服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再做一次提問啦。嗯，好，呢個痛係咩嚟嘅咧？我可以改變佢嘛？如果可以，可唔可以輕鬆咁改變佢咧？呢位朋友係啦，可以開咪同我互動。當你譬如可能撳完一個點嘅時候啦，你好多能量會炸出嚟，係啦，有啲人會頭脹啦、痛啦，係啦，佢有啲痛感唔舒服嘅。好，好，咁我而家撳完呢個點都有少少脹脹地呢個情況。好，咁我就會提問啦。好，呢啲係咩嚟嘅咧？我可以改變佢嘛？如果可以，我可唔可以輕鬆咁改變佢咧？輕鬆可以 yes 嘅。好，呢啲係咪我嘅咧？嗯，係我喎。好，所有屬於我嘅呢一啲嘅係啦，能量啦。好，我願意通通摧毀、粉碎、逆轉嘅存在。Run, run, get back, pop, pop, over hundreds of words, poets, creation basis, and beyond。輕咗啲。好，屬於其他屬於其他東西啦，屬於地球嘅。好，我就會將佢帶出嚟嘅。123，123，捉住呢個能量，因為我哋呢個能量層啦，係啦，我哋嘅人體咧有7層嘅能量層嘅，係啦，我哋嘅人體出邊係液態體啦到因果體有7層嘅能量層。好，咁我而家去感知到有啲能量體啦黏着，咁我就將佢係啦123，123炸開佢。好啦，俾翻地球。好。嗯。咁我而家呢個痛感就鬆咗啦，即係好咗啦。你哋咧？好，咁今日咧都分享呢一個嘅能量工具俾大家啦，係啦。咁呢一個工具咧可以活用喺生活中，係啦，活用喺生活中各個方面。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如果當你可能有啲思想、感覺、情緒啊，有痛疼感覺入邊啦，可能有痛啊、痕啊、肚餓啊，呢啲都係一種感覺嚟嘅，都可以去做唔同嘅提問，包括係頭先所講嘅思想、感覺、情緒，係啦，有一啲情緒可能好嬲啊、憤怒啊。好猛整啊！呢啲都邀請大家咧去先做一個提問先。呢啲係咪我嘅咧？我可以攞佢嚟做咩咧？我可以改變佢嘛？如果可以，我可唔可以輕鬆咁改變佢咧？或者做一個嘅？呢啲係咪我嘅咧？唔係我嘅。咦？仲有冇其他？如果屬於他人嘅，物歸原主，發送翻俾原創者。好，呢個非常之好用，就好多時候咧，真係有一啲嘅能量咧，唔係屬於你嘅，係他人嘅。物歸原主，物歸原主，物歸原主，發送翻俾原創者。如果屬於地球嘅咧，自然元素嘅啦，係啦，你就將佢捉出嚟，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三三三三三，你會打開更大嘅空間，輕鬆咗落嚟。好，咁我哋咧喺呢度邀請大家啦，對疼痛零容忍。喺呢度分享呢個工具啦，係啦，都邀請你哋可以去善用啦。如果想了解更多係啦，關於呢個工具嘅運用同埋咧呢個除障句點樣去更多嘅係應用喺生活中，同埋點樣去係我哋所講嘅係釋放我哋嘅大腦嘅呢一啲電荷啦，讓我哋係即係冇咁多壓力啦，我哋所講嘅消除壓力啊，消除唔同嘅情緒焦慮噶啦，我哋撳頭部嘅32個能量點咯，都可以去得到釋放嘅。咁今日都分享咗2個點俾大家啦，記唔記得咧？第一個咧就係植入帶，喺耳仔後邊。好，咁我哋講植入帶 run。咁呢個
點啦，就可以去釋放咗，儲存咗喺呢個地即係我哋嘅眼睇到嘅嘢啦，耳聞到嘅嘢嘅一啲意識上嘅有啲觀點啦，限制性觀點或者評判性觀點會鎖住喺度啲電荷啦。好，咁我哋撳呢個點啦，都可以得到釋放嘅。好，咁仲有頭先咧所講嘅金錢啊，就係耳仔對上呢度嘅耳仔嘅1、2、3，第三個點兩邊耳仔都一樣嘅。好，或者咧你去講金錢帶 run， 咁呢度咧就有一個點就開始去波動，佢就將啲電荷去釋放出嚟，係啦。同埋咧，你哋試下去玩下，撳呢個點嘅時候啦，佢會好似啱啱你隻手指咧，揼揼含咁樣樣喺有一個粒位俾你放喺隻手指位嘅。咁呢個咧就係關於金錢嘅觀點，有限制性觀點、評判性觀點嘅呢一啲嘅能量上係啦，有唔同嘅電荷咧，佢會儲存喺呢啲地方係啦，或者甚至講啦，一諗到錢就頭痛啦，咁喺呢度咧都邀請大家啦去撳一撳呢啲點。所以有時一啲疼痛嘅頭痛，佢都唔係淨係話你真係頭痛，而係佢要有唔同嘅觀點而去固化咗，就令我哋會產生一啲嘅痛感。好，咁係啦。你哋都可以去善用呢啲方法啦，係啦，今日分享嘅幾個工具啦，可以去釋放你哋嘅痛感，釋除你哋嘅痛感嘅。好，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好就到呢度。咁如果有邊位朋友啦，可能想體驗SS Bar 啦，或者係有唔同嘅工具 Lodge 嘅呢一啲嘅高頻能量徒手療法呢啲工具啦，係啦，我哋係而家個資料中心係免費可以俾大家過嚟去體驗嘅。咁你哋都可以去聯絡我噶喎。好，多謝大家。拜拜。